事嘅恩物咁解，大家明啦嚇。呢一個咧，咁呢個咧就係呢個羊駝，羊撲葉、呢個係紫殼沙茶，紫殼沙茶。咁多呢個後面會好熟，哦，咁呢個應該好啱我好啱，其實個個都啱你嘅。呢個會唔會啱啊？啱晒，嗰就體力部分。我體力嘅部分 OK 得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好。呢個其實就唔係賣相嘅問題，只係個味道嘅問題啫。如果你過黑嘅話，真你感覺上就好似苦咗，即係盡量係唔好俾佢咁黑。呢啲薑絲係要爆香佢嘅。係深色咗，你要控制嘅咧，你攞嗰個冇咁熱嘅油去淋佢。我一次過啊呢個。一次過。呢個唔會俾佢太熟，唔需要太熟。因為呢個我攞嚟做嗰個就係剪個醬。咁我做剪嘅醬，如果你過熟嘅話，咁佢即係佢嘅口感就好腍就唔會俾佢咁腍。擠蠔油2羹。蠔油2羹。醬都係會帶少少微辣咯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紹興酒。紹興酒。湯水少少，糖1匙，米粉半匙，白手半匙，正。飛水落個身先，因為個身好大嚿啊嘛，得4嚿啫嘛。因為今日都磅就冇個身咁大。係啦。嗱你睇。成日話冇方便啦，好同我講要落幾多張鹽啊，幾多張係，我又唔知你屋企嘅火幾實係，我又唔知道你自己口味。到最尾都係講直覺啦。直覺啦，你講啲少少經驗嘅喎，師傅。係啊。咁我哋就將呢個嘢飛咗，個蟹咧就飛開佢。你睇佢全部個污糟嗰度全部上晒嚟，一陣你個湯就唔會咁濁啦。生油。爆香佢。呢個就係湯嘅嗰部分啦。係啊。呢啲係屬於滾湯咯，我好快搞掂嗰隻。係啦，都雖然滾湯係會快啲，但係我呢個湯咧就會要求個滾耐多少，因為我有藥膳嘛。頭先我講嘅石角。咁有藥膳，如果耐啲佢嘅藥性先會走出嚟。因為仲有一個方法咧，就你可以攞呢個藥膳咧，就擠個碗仔落嗰個雞湯，然後如果你屋企有啲蒸爐或者燉湯嘅話，咁你攞去燉半個小時、1個小時。咁你落個雞湯嗰度。係啦，咁你連個雞湯倒落去，咁你咁嗰個方法咧，你滾就唔使咁耐。咁你嘅薑味出咗嚟啦，你就擺湯落去啦。咁你擺湯落去嗰陣時咧，你就將石角、羊柏葉擠落去先。咁好似我講嘅，如果你將佢浸住呢個雞湯攞去燉1個小時，你呢度咧你滾咗就得㗎啦。但係我哋呢個做法咧就一擺就做咗佢，所以呢度我哋要滾耐啲咯。其實呢隻食咧未必有一個一定嘅方面嘅，唔係話跟死佢就係 OK。係啦，因為煮餸係睇你要點樣去做。咁你最緊要去掌握每一個食材嘅需要幾多時間，要用咩方法嘅話，其實你點樣做都可以嘅。最緊要你可以達到你嘅效果，可以用你嘅方法去拉你嘅嗰個。簡單啲嚟講，你真係要了解你嘅食材嘅特性，而唔係話背咗嗰個步驟啦，咁就 OK 嘅。係啦。咁我擺翻嗰個肉蟹我就擺落去啦。又係滾擺。又滾又唔可以擺。係。師傅難得煮你大招喎，即係要睇一睇個時間。
呢個我好重視嗰個時間。咁你睇我用嘅材料啊，個薑係稀罕咯，咁個蟹係高蛋白質，低脂肪咯。咁你話呢一個湯咧，淨唔好睇藥性，淨係睇呢幾個材料啊都。健唔健康咧？話嗰個藥材嘅味道出晒出嚟。開始啦，開始啦。擠翻啲冬菇落去先。而家可以落杞子啦。哇！好靚喎。呢個到最尾咧，我哋就擺呢個青葱落去。靚晒咯，一堆青葱。靚晒啊！一下就可以收火啦。咁我好咗啦。今日嘅蟹湯就咁樣完成咗啦。師傅，咁呢個蟹湯應該可以包晒啦，可唔可以？一個人包晒啊？咁我咧？我喺屋企飲過成煲㗎喎。咁啊，睇邊個派手啦一陣。好啊！其實咧，我諗我哋節目最重要呈現嘅一樣嘢咧，就係你真係要了解你嘅食材，咁咧你就可以好似師傅咁，做一個魔術師喺廚房裏邊百變咁樣咯。不過可能需要好似師傅咁樣要30幾年咁嘅經驗啦。有冇釣魚嘅習慣啊？其實我聽過咧，喺好多嘅西方國家裏邊，當佢哋釣到或者係捉到一啲可以繁殖下一代，或者係仲係好細隻嘅呢個海產嘅時候咧，佢哋係會將呢啲海產放走，俾個機會佢哋繼續去生存同埋繁殖。咁講到海洋保育呢4個字，其實我覺得大智如民或者係細緻過人，我哋都可以依照呢一個方式去為海洋作出一份貢獻。為食打橫行係由充滿家鄉味嘅刀標油為你呈現。